靈異李史倫。歡迎大家再次嚟到林日史言工作室啊！大家好，我係九型人狗 Wilson。係啊，今次又可以揾到阿五 Sir 一齊講啦。今日要講係乜嘢呢？今日要講嘅係著名嘅主持、香港嘅華文作家同埋傳媒工作者陶傑，佢嘅本名叫做曹哲。哦，係㗎。係啊，係啊。好，你繼續。今日揾五 Sir 你上嚟係點解嘅呢？係啦，即係因為我約略聽過你個題目啦，其實有啲火藥味嘅。係啊。咁你有火藥味就冇問題嘅，但係做咩拖我落水呢？唔係，我揾你上嚟咧，係想你分析下阿陶生，即係呢個所謂嘅陶傑阿曹生咧，佢嘅九型人格係乜嘢？哦，OK。佢就喺佢嘅風雲谷嗰度講咗啦，佢就話呢個世界咧最重要嗰樣嘢係歧視，冇歧視係唔得㗎，冇歧視呢個世界就會變得冇趣。嗯。係啊。OK。咁我其實係唔需要你講嗰啲乜㗎嘛，我直接用我嘅九型人格去講陶傑就得㗎啦嘛。OK。不過你之後可以補充翻你對於啱佢嗰句説話嘅觀點嘅。咁如果我自己睇呢，喺我自己嘅睇法嚇，咁就陶傑其實係近五號嘅。但首先補充下呢，即係以防觀眾唔知咩叫九型人格啦。咁其實九型人格呢係講緊呢，就係一個其實都係2000年前嚟自中東嘅一個人格分析系統啦。咁就其實係近呢100幾十年咧就傳到嚟美國，跟住嚟咗香港嘅。咁佢講緊咧，呢個世界有9種人，而呢9種人咧各自有唔同嘅基礎動機，咁係得9種嘅啫，係啦。咁同埋咧就呢個基礎動機咧就係喺呢個人咧就係出世嘅時候就已經有啦，咁就伴隨佢一生都係呢啲基礎動機嘅。咁就有9種。咁喺我眼中咧，陶傑其實係近5號嘅。咁5號嘅核心動機係咩呢？5號嘅核心動機呢，其實就係佢希望成為呢一個識好多嘢嘅人，所以佢哋通常呢就係會飽讀詩書，即係佢哋會真係識好多嘢。我都咁覺啊，係咪啊？你都係咁嘅。係啊，我係咁覺得。係啦，好中意學問，即係其實對學問呢，對知識呢，係有一種近乎貪婪嘅感覺，即係佢哋呢係追求知識，好似啲人追食飯咁嘅款嘅。咁而佢哋聽到知識，尤其係一啲獨特冇乜人識嘅知識呢，又好深入要研究嘅呢，係特別興奮。5號就天生就係對呢啲係會感興趣。咁而由於呢係5號呢，細細個就已經係對一啲呢事物佢個運作原理呢，佢就好想知道佢個運作原理，同埋佢好中意剖析一啲事物，亦都好中意呢就係睇大局，即係意思咧，用一個類似上帝視角咧，去睇晒成件事，知道佢嘅運作原則係啲乜嘢咁樣嘅。所以5號忍唔住咧，佢細細個都會係好中意。例如，如果假設你係一個5號，就你會好中意去圖書館啊，睇下啲恐龍大百科啊，啲植物嗰啲書啊，即係通常唔厚嘅書就唔吸引你。咁就對一啲顯淺嘅知識就冇乜吸引性。咁就係後尾再大少少就開始發展，呢個5號仔就會中意拆下啲嘢，即係例如一隻 mouse 我眼前呢隻 mouse 佢就中意拆開佢睇下啲零件啲咩款，因為佢要知運作原則啊嘛。係啦，但係通常佢拆開完啲嘢佢係冚唔翻，但係因為佢唔識點冚噶嘛，但係冚唔翻唔係重點啊，重點係我中意剖析嗰件事，係啦。咁所以呢啲係對物件啫，但係對人都係一樣，佢中意剖析一個人，所以就係佢會點睇？即係如果以陶傑先生嚟講，可能佢會點睇種族主義，或者佢點睇愛情，或者佢可能點睇人類嘅文明。佢都會係好多理論話你知，甚至自創一套理論都唔奇。所以啱啱你所講嗰啲嘢呢，就會近乎係一啲佢自己作出嚟嘅理論啦。因為其實喺5號嘅世界，一般人中意嗰啲嘢佢就未必好中意嘅，即係因為佢中意啲獨特啲，同埋係中意啲少人識嘅知識，所以講埋啲嘢呢，都忍唔住呢要係獨特少少。
咁所以你啱啱所講佢嘅言論，我覺得偏向係一啲唔係一般人接受到嘅言論咯。我覺得係佢呢句話有啲偏激咯，就係、可以講下你嘅觀點。一歧視呢樣嘢咧係會拉到仇恨啊，係啊，即係有啲咩種族歧視啊、咩性別歧視嗰啲咧，但凡歧視點都有啲仇恨嘅眼喺裏邊㗎啦。即係好似你好鬼憎嗰個人，你同佢打聲招呼，即係心照不宣都會打聲招呼㗎嘛，係咪先？但係如果你真係歧視佢咧，係掘都唔掘佢眼，掂行掂過，撞埋佢都撞埋去佢度唔道歉，即係就係呢種咁嘅態度，歧視係咁聽落你嘅歧視係連結咗欺凌㗎喎。有仇恨嘅眼光喺度。哦。係啊。OK。歧視同仇恨啊？其實又真係好容易連結嘅，因為歧視本身即係分咗高低啦，同埋係分完高低之後係高睇唔起個低啦，係啦，咁所以當高睇唔起個低嘅時候，好容易即係我哋生活上，如果假設你有壓力，咁佢就會將自己嘅壓力發泄咗向個低度咯，即係好容易變成一個咁嘅狀況嘅。咁如果你冇㗎，你有陣時你喺世界上見呢啲例子都比比皆是嘅，即係例如，即係你唔好話種族啦，你皮膚都係啦，即係你白皮膚可能會歧視黃皮膚或者黑皮膚，咁就即係你細細個啲人咪自然出現打鬥啊，自然出現bully 啊欺凌呢啲情況咯。咁確係，如果你係唔想見到呢啲情況，你又確係唔中意見到歧視嘅。係啊，我唔中意見到歧視。始終就我比較中意天下為公呢個説法啦，大家和平共處。係啊。普遍中國人都傾向呢種諗法嘅。咁又唔係啊！中國人只要入得政治場嗰啲，就全部為咗自己嘅權力着想，犧牲所有自己嘅愛人親人都冇問題。中國人為咗爭權奪利係冇底線嘅。咦？但係我哋上一集講起朱鎔基喎，朱鎔基係咪啲咁嘅人？朱鎔基佢就聲稱佢自己係明朝朱元璋嘅第16代孫，唔知真定假啊？佢講得出咧，即係朱明王朝咧，啲皇帝就大多數都係親民嘅，好似明仁宗朱高熾咁樣啊，佢就係仁德才可安天下，人人即係啲老百姓啊，生活係安居樂業啊咁樣咧。即係出現太平盛世咁樣咧，就係朱高熾想要嘅嘢。朱鎔基咧，我諗佢係真係朱元璋嘅第16代孫，佢仲要係朱高熾、朱瞻基之後嗰啲孫，即係明朝崇禎帝啊嗰啲兄弟嗰啲孫嚟嘅。咁佢係咪為個人嘅慾望而？我覺得佢唔似係為個人嘅，佢就例外啲。真係為咗中國。哦。係啊。OK，咁如果大家想聽多啲我哋嘅講關於朱鎔基，就去翻上一集啦呢度。係啊。OK，咁講翻阿陶傑啦。係啦，咁我諗關於5號嘅分析，但係得意話你覺得自己都有啲似5號嘅喎。唔係你覺得我似5號咩？唔係，我覺得都要你覺得先得㗎。即係我覺得啫嘛。最緊要係你本人覺得㗎嘛，你本人可以否定㗎嘛。你覺得我似幾多號先？我覺得你啊。嗱，如果以我分析，因為我有個慣例嘅，我分析9型人格咧，我就唔會篤 number 嘅，即係意思例如我分析你咧，我就唔會直指你係某一個 number，我通常俾2至3個可能性你，等你自己揾嘅，係啦。咁不過以你為例啦，咁你啱啱5號係其中一個選擇啦，咁另外我覺得就4號咯，4號係一啲感覺型嚟嘅，感覺型咧都係中意一啲獨特嘅嘢，但係佢就對感覺好細緻嘅。因為5號同4號講翻4號先，4號嘅人咧就普遍咧，佢哋由於對感覺係細緻啦，另外佢哋中意啲舊啲嘅嘢，即係越舊嘅嘢就有啲味道。所以以你咁嘅年紀咧，就算如果你係一個4號嘅話，你就會聽翻一啲好耐以前嘅歌，即係例如張國榮啊，嗰個年代嗰個期嘅歌，近時期冇乜意思嘅咋。即係因為冇乜味道，係有時間先會有味道，所以喺4號嘅世界咧，通常係中意一啲好遠，即係以前你出世之前嘅歌都會聽翻，或者最新嘅，即係好極端嘅，係啦。咁另外就係由於既然係有時間性嘅嘢先有價值咧，4號嘅人普遍又中意同啲老人家相處，因為
夠時間性啊嘛，老人家有歷練啊嘛。同埋我覺得老人家係行過啲橋都比我行過嘅路多啦。聽啲老人家講嘅，我係覺得係多咗唔少人生經歷咯。就算係自己冇親身經歷到，我都覺得係多唔少人生經歷嘅係。OK，咁但係咧就4號同5號最大分別係咩咧？5號係排斥感情嘅，即係意思5號就唔中意一啲感覺咧，因為感覺嘅嘢係會擾亂佢嘅冷靜分析嘅，所以5號咧傾向係排除感覺，所以佢哋會講到一啲咧近乎有陣時冷血嘅説話。因為喺佢哋嚟講，理論行得通就行得通㗎啦，即係所以有陣時就個人會變成虛擬咯，即係我淨係喺虛擬嘅世界度諗得通嗰件事，但係實質上運唔運作到撞咗板咧，咁呢個就係後話嚟嘅。咁所以5號係好適合做一啲智囊嘅人物嘅，咁但係4號咧就傾向就感情行先，所以就4號嘅人咧就係佢哋會好內心嘅感覺好繽紛細緻。我識即係唔少4號咧，即係我試過遇着個14歲嘅4號，我同佢講我話你可唔可以喺10秒之內喊出嚟咧？嗱，其實極無謂嘅一個問題啦。咁個4號咧就唔出聲，跟住佢醖釀緊佢嘅感情，跟住我話喂，其實我問下啫，你唔使真係即係堅喊嘅，你俾少少時間我就得㗎啦。即係佢就係咁嘅，佢真係想證明俾你睇咁所以4號入面嘅內心世界真係好豐富，咁令到佢就算喺喊啊流眼淚上面咧，都可以有10幾種演繹出嚟嘅。咁但係5號就唔係，5號係排斥感情，因為影響佢嘅冷靜分析。咁所以5號嘅人咧就傾向係唔係好，第一佢嘅慣咗壓抑感覺咧，就令到佢嘅感覺都出唔到嚟啊！我識一啲5號嘅朋友，佢直情形容咧，佢嘅感覺好似喺個你想象下喺肚臍對落有個位有個黑盒，佢嘅感覺就裝咗喺入面，仲要鎖咗嘅。所以當佢唔舒服，佢想將啲感覺排斥翻出嚟咧，係排唔到啊！因為你想象下嗰個黑盒點攞翻出嚟咧，但係咪搞到你好辛苦咯？所以佢會點咧？佢就會去啲可能走廊去啲吧度咧，聽啲好勁嘅音樂，就等喐下自己入面，就好似焚翻少少嘢出嚟咁樣咯。係啊，但係呢個係5號嘅難處，就係佢原先係唔想有感覺，但係當佢人係有感覺㗎嘛，你不能你係有一部分，但係當你真係想個感覺出嚟嘅時候，佢出唔到。所以如果我真係要代落阿陶傑先生嚟講，即係我覺得佢唔會係一個冇感覺嘅人嚟嘅，因為我記憶中佢之前都曾經做過導演嘅，即係拍過一套戲嘅，係啦。嗰陣時啲演員都盛讚阿導演好溫文，同埋係講嘢好清晰，係啦。咁而我相信你一個冇感覺嘅人都幾難做導演嘅，係啊。所以就我覺得就應該佢係即係唔會係一個絕對冷血嘅人。不過就喺唔少一啲場合度，如果假設你啱啱所講佢嗰個 statement 啊，佢講嗰句嘢真係佢出自佢口咧，其實可能係基於佢嗰陣時係抽空咗自己嘅感覺，冷靜分析咗，或者有啲前文後理我哋唔知啦，導致佢講咗一句嘢。但係我估有陣時5號就係好希望佢講一句嘢咧，就係好似我講出嚟係冇人諗過，即係有陣時變咗就係佢為咗獨特而獨特啊！即係為咗講一句嘢震古爍今咧，而夾硬講嗰句嘢出嚟都有機會。但係嗰句嘢你話係咪好可能變咗就有少少嘩眾取寵。但係喺5號嚟講，因為5號係屬於即係9型有3種，佢即係有幾種有唔同嘅分類方法。其中一種分類咧，5號係入咗落權力型嘅，即係意思佢哋係2、5、8咧都係追求權力嘅。咁所以5號嘅人咧，佢哋又會想自己係擁有一個擁有嗰個權嗰啲叫權力慾啊，類似係咁樣。但係5號同2號同埋8號係唔同嘅。5號係透過知識去發揮佢嗰種權力慾，所以5號傾向咧就係希望如果我能夠生到我能夠製造一種系統，而呢個系統能夠入侵每個人嘅腦袋，令到每個人嘅腦袋都好拜服我呢個系統咧，佢就覺得好正，佢追求呢種咁樣嘅權力慾嘅5號會追求呢樣嘢，係啦。咁但係你聽落啱啱嗰種比喻，佢就係一種搖佢噶嘛，即係我唔係依家我眼前對住你，我就我控制你啦，唔係咁樣，係透過一啲佢
佢嘅思維策略一啲系統，去令到每個人拜服佢。所以5號傾向就中意依類型係有距離感，但係同時間控制到人嘅一啲嘢。但係當然呢個唔健康嘅，係啊。咁但係歸根究底啦，如果你九型要健康咧，唔多唔少你要跳出自己嘅困局咯，即係你總有個限制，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啱嗰句嘢，即係嚟自阿陶傑先生個口咧，有機會就係啱啱我所講咯，佢可能為咗講一句，即係如果我唔理前文後理啊，佢為咗講一句真係令到人哋覺得啊好勁喎呢句嘢，咁於是乎佢講咗出嚟，可能個動機係咁。你覺得咧？你講埋2號同埋8號嘅先。係。係啊。嗱，咁你呢個傾向咧，你就傾向有啲似5號啦，因為5號嘅人咧係唔中意即興嘅。5號嘅人中意咩？睇到全局啊嘛。咁所以我啱啱提完我啱提完5號啊嘛，我講咗個權力分組有2號、8號啊嘛，你就會傾向我聽埋你2號同8號，我先至再做決定。5號就咁嘅，係啦。5號呢個係如果你啱啱咁樣講咧，你就係近5號嘅動機多啲咯。我講埋2號、8號冇問題。2號係助人型，助人型嘅人咧，基本上就即係啱啱所講咧，中意幫人啦。咁但係呢個世界上唔係話你中意幫人就係2號，因為2號通常咧佢幫人係分咗個高低嘅，即係意思我勁過你，所以我幫你。所以喺一個2號嘅世界咧，你好難幫翻佢轉頭，即係因為我勁過你，咁我幫你，咁你幫我咪即係你勁過我，咁唔得噶喎。係啦，咁另外2號又傾向中意自己係親切啲嘅，所以2號同5號最大嘅分別就係2號會傾向進入人群，而5號就抽離於人群。咁而2號進入人群咧，佢就會建立關係，佢希望成為大家依賴、信任同埋係你容易俾佢幫嘅一個對象。係啊，咁就2號核心動機就係期望就係我幫到你，而你咧就係、你唔需要報答我嘅喎，嗰下得要，但係你係需要你嘅心入面有我，呢個係好高階嘅回報啊，係啦，幫下你，我俾你幫下啫，唔使個心入面有你啊嘛。但係2號期望係咁樣嘅，係啊，咁當然啦，對於某啲型號佢會覺得其實呢樣嘢相當正，有人幫我做咁多嘢喎，我淨係多謝佢就得咯喎，正咁樣都有嘅。係啦，即係例如9號和平型好期望呢啲咁嘅嘢發生。咁但係2號就會啱啱所講咁嘅核心動機啦。咁但係2號就佢有個情況，佢都中意權力嘅。咁但係佢嘅權力係點咧？2號追權力就同啱啱5號唔同啦。5號啱係講遙距式嘅控制，2號係咩咧？2號係中意做一人之下萬人之上，即係意思係咩咧？舉例，如果你有一個老細，2號就中意做老細嘅身邊嘅第一人。咁你任何嘅下屬要揾老細，經過我先啦。佢中意做一個咁嘅位置，所以好多咁樣變咗係唔止係權力欲喎，控制欲都出埋嚟。有㗎，所以你好容易2號會，例如一間公司，佢好容易會做咗秘書或者文員嗰啲角色，因為你寫張架子啊要批啊，過一過我先啦。你想知老細去咗邊啊？問一問我先啦。就會有咁嘅情況，但係基本上大部分時間2號都係處於親切嘅狀態嘅，係啊，因為佢都想成為一個親切嘅人啊嘛，係啦。但係喺權力欲上面就會係啱我所講啦。咁而8號嘅權力欲就更加明顯啦，即係因為8號就係直開直埋嘅一個人嚟嘅。8號嘅核心動機係咩？我要強，我唔要弱，我唔中意示弱，我要最強嗰個，係啦。咁如果我相信喺9型界都好難忽視一個人物啦，即係例如美國總統 Donald Trump 咧，好多人都會覺得佢係近8啦。我當然我都覺得佢係近8嘅。咁你見 Donald Trump 行出嚟，基本上都係好有勢啦。我係幾欣賞阿 Donald Trump 嘅。係啊。佢做啲嘢係雖然係狂妄，但係狂妄得嚟係真係正義嘅咯。係嘛？係啊。咁但係好多人忽略咗，其實 Donald Trump 係有纖細嗰一面嘅。因為8號嘅男人咧，即係你唔好以為佢哇嘢嘭晒出嚟，好似獅子一樣咁樣。咁佢要強唔要示弱啊嘛，咁啊所以喺鏡頭前面都係嘭嘭聲咯。American first 咁但係大家留意唔到，通常佢有纖細個面嘅，即係喺佢當選第一次佢當選總統冇耐咧已經發生㗎啦。
嗰陣時其實係我就係睇到一單小新聞而吸引咗嘅。呢單新聞冇大報導嘅，其實嗰陣時因為美國風災啊，咁風災你可以想象美國咁大地方啦，其實個個地方都要人幫手啦。咁啊，Donald Trump 咧，佢特登同佢太太咧係去咗一啲細灘度，即係去咗細灘度幫。佢唔係幫，即係大灘都幫，但係佢特登去啲細灘度慰問啲災民。咁呢個就係8號簽誓嗰面，因為8號通常係會保護自己 umbrella，即係自己權力底下嘅人，即係只要你 under 佢 umbrella，即係喺佢傘下，你係即係嗌咗我大佬嘅，我就會照住你。所以咧，如果你呢個細佬出去俾人打咧，我第一件事就係幫你打冧對面打你嗰個先，跟住就召你翻嚟我 umbrella 底下，又問清楚你發生咩事。我打你就第2步，如果我發覺你做埋啲衰嘢，我打你係第2步。但係第1步我邊個恰我啲人，我就會喐咗佢先。但係第2步我會喐你，你唔好以為你又有我細佬我唔喐你。但係翻到嚟屋企再講，係呢啲就係啊，呢啲就8號，好但係8號就追求，因為要強啊嘛，所以自然要權力啦。所以當8號無權無勢嘅時候，佢亦都覺得自己相當之廢嘅。咁8號嘅你可以話好欣賞佢，就係8號其實都係一個直言嘅人，佢亦都唔興收埋啲咩，所以都嗰啲喜怒哀樂都會喺晒個面度。不過哀嘅嘢係少啲嘅，因為唔中意示弱啊嘛，所以你好少見到一個8號喊，好少嘅，因為佢唔中意示弱嚇。或者調翻轉頭講啦，如果你好想個8號睇出你咧，你喺佢面前喊都係個方法。不過你要留意咯，即係如果8號嘅男人，你一個8號，你一個男人你喺佢面前喊就未必得，有一個女人喺佢面前喊咧，佢通常都心軟嘅。咁咯。咦，我哋好似過鐘喎條片。你係咪講翻陶傑嘅喂？陶傑係會講嘅。喂，但係你啱話我講埋2號8號，你講陶傑喎。係啊。係啦。就係講陶傑啊。係。即係你想下一條片先講，定係點咧？呢條片繼續講落去，長少少唔緊要嘅。好。我相信所有9型人格嘅老粉絲都係想聽阿伍常繼續講呢個9型人格嘅，肯定係咁啊。嗱，首先9型人格，我嗰邊咧就冇老粉絲嘅，係啦，個個都年輕貌美。第二咧就係其實就我嗰邊粉絲都少嘅，係啊，大家都係路過嚟支持下嘅啫，好，你繼續講。即係聽你咁樣講法咧，我覺得係淨係得5號適合我。係啊。唔係咁，你講陶傑啊嘛，講埋陶傑先啦。咁梗係要㗎呢樣嘢。咁啊，陶傑就我覺得佢講啲嘢就佢係學問係淵博，佢係博覽群書。佢就喺風雲谷嗰度講一句有啲咩茶樓啊嗰啲人啊，有一堆人群晒喺度講政治啊嗰啲咧，唔係有學問係白痴。嗱，我唔明咩意思嘅，佢咁樣講，即係點解一群人坐喺茶樓嗰度講政治就係白痴咧？話人哋係冇學問咧，即係嗰啲草根啊！佢話啲草根講咩政治有學問係白痴咁樣。跟住我就諗啦，嗱，而家台大教授明居正，佢就話呼籲多啲年輕人關心政治、關心時事、關心國際新聞。嗱，咁我呢啲咁嘅高中學生係平民嚟㗎嘛，係草根嚟㗎嘛，咁點解關心政治唔得咧？關心政治真係冇學問咩？即係你覺得佢類比咗你哋呢堆人？係啊。但係會唔會佢為節目效果㗎？咁呢個我真係唔知啊。係咯，因為佢始終做開節目嘅人啊嘛。有機會為節目效果嘅。但係始終就我關心政治係因為我都係幾熱愛我嘅祖國㗎嘛。係啊，我都係想啲人民係生活幸福㗎嘛。係啊，如果唔係我都唔走去關心政治啦。不過我相信佢呢番嘅言論咧，都辣著咗唔少人嘅。我諗應該都係啊。係嘛？係啊。OK。我諗平時睇阿陶生個風雲谷嗰啲都係草根嚟嘅啫。係咩？係啊。我諗有唔少都係咁嘅。咁你喺留言區見到啲人真實有學問嗰啲應該都有嘅，但係應該冇咁多咯。係啊。因為始終
之前19年嗰啲黃絲未必一定個個有學問噶嘛，但係因為陶生佢講出咗香港人嘅心聲啊嘛，所以係為咗自己嘅心之所向啦，即係民主啊、自由啦，而去訂閲佢都唔奇嘅，係啊。哦，不過呢度就扯遠咗啦。我哋翻返嚟阿陶生度先啦。咁你對於陶生呢句説話，你仲有冇咩補充啊？都冇咩補充啊，就係、聽咗落去覺得非常之不滿，要出嚟係點咧？澄清翻呢一樣，唔係所有關心政治嘅，即係坐喺茶樓講嘅嗰啲就係白痴。亦都唔應該有歧視嘅存在。係啊。哦。就算係白痴都好，關心政治都係為咗人民，為咗自己生活好啲啫。係咪先？好啦，咁啊多謝咁多位觀眾同我哋嚟到呢一度啦。如果你都仲睇緊嘅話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下次再見，拜拜。時代的洪流瞬息萬變，資奮的爆炸泥沙俱下，靈異作品集致力於裝創意的榮國，這裡是技術的碳與您相會。